就買咗呢一個 gimbal，而家第一次嚟用嚟試下。咁啊，周圍行下，咁啊睇下呢度嘅環境係點樣樣。咁睇下係真係可以穩定咗個鏡頭先。今日咧就天朗氣清，大家可以睇到啦。如果係我唔知影得夠唔夠大啦。喺好遠嗰度咧就3支煙通，咁啊真係3支香咁啊嚇。咁啊呢一個係可以話係 Halifax 嘅發電廠係即係俾咗 Halifax 嘅電咧，就係靠呢一度噶啦嚇。咁大家可以睇見呢個 theatre 度，而家啲人咧喺度遊緊油啊！預備咧就賣去呢個 Hamilton。呢一個咧係 Sylvia of Halifax。咁都係帆船，咁係夏天咧就會喺 Halifax downtown 嗰度咧就做遊客生意。咁啊，同你1-2個鐘頭咁喺 Halifax Harbour 度遊下船河。咁而家仲係早啊嚇，傍晚嘅時候咧就會有人咧喺呢度係釣魚，咁啊好多釣魚啊！如果你一睇見釣魚啊，尤其是釣魚啦，唔知點解，中國人就好多，好啊華人啦，唔好話中國人啊，華人就好多。呢度嗰支旗咧就下咗一半嘅。OK， 可以大家睇下啦。呢度咧掘起笪地呢度咧就開始賣。咁啊幾多錢啊？淨係塊地啊，唔好計起屋啊，淨係塊地咧就1.599個 million， 即係160萬啦，就開始。咁你未計起屋啊？即係塊地。咁你起完之後咧我諗大約你唔會話整間豆腐膶喺度嘅嚇，咁你起完之後，大約咧，我諗都要起碼200鬆啲。如果大家可以睇得到咧，就係呢度啲 condo 咧，就係咁嘅款，咁啊又亦都係對住個海咁都好多㗎，好多呢啲 condo。